Hello，大家好，我哋睇 Carrie 啊。咁我知道而家咧適逢暑假啦，有好多即係家庭啦，即係家長朋友都會想帶啲小朋友啦出國旅行啦。即係始終一家大細都已經辛苦咗成年，就想趁呢個小朋友嘅長假期啦，但係即係一齊去輕鬆下啦，又可以帶佢哋去見識下咁樣啦。咁咧因為始終即係一個家庭啦，都會有好多嘅即係平時都好多使費㗎嘛，每個月都有固定嘅生活開支啦，又或者好多都會擺咗喺呢個定期啦，或者係其他即係可能房產其他地方，即係唔係話咁容易啊就可以突然間攞筆錢出嚟嘅，係啦，咁呢個都理解啦，咁係啦，咁就所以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我又要去旅行，如何要一筆錢嘅時候，咁嗰個流動資金呢樣嘢咧，就其實對於一啲家庭嚟講可能會比較緊張嘅。咁其實可以點做咧？咁我都聽啲朋友嘅分享啦，就係話原來而家有啲銀行咧係會有啲嘅活動會推出嘅，咁其中一間咧就係咧，其實即係佢哋都即係了解過嘅時候都覺得幾唔錯啦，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中國工商銀行亞洲私人分期貸款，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其實我哋平時咧，即係假如我哋真係去旅行嘅時候，我哋有好多使費噶嘛，要消費噶嘛，咁其實就會可能會係訂機票啦，跟住可能訂酒店啦，咁可能其他手費，咁其實佢係可以做到個分期貸款嘅，係啦，咁而呢一間咧佢係做到咧係低息啦，咁同埋咧亦都冇任何嘅隱形收費啦，亦都冇任何雜費，亦都係免咗手續費嘅，係啦，咁就所以係可以大家去考慮下嘅一個方法咁樣啦。咁而佢亦都寫啦，就係每月平息咧係低至0.135%，實際嘅年利率咧係低至3.02%嘅，同埋佢嗰個嘅分期嗰個期數咧係比較彈性嘅，係啦，即係佢最長係可以60個月嘅分期。咁所以咧對於一啲家庭嚟講咧，其實可能就唔會。即係可以攤分咗，咁就唔會太影響到佢嗰個嘅日常嗰個嘅家庭開支咁樣咯，其實家庭消費咁樣咯，係咁同埋再加上咧，佢而家咧即係可能呢段時間有做過個活動啊，咁就係有個回贈嘅活動。嘅咩意思咧？即係佢假如你嗰個嘅銀碼啦，或者係你嗰個嘅期數咧達到咗佢哋嗰個嘅要求嘅話咧，其實你最高係可以享有18,000至888蚊嘅一個回贈俾你。咁而佢嘅回贈咧係直接咧去翻你個 account 度嘅，咁即係話其實你係直接又可以繼續去消費使用咁樣咯。即係可能你知啦，去旅行會買好多嘢。可能你伴手即係嗰啲嘅手信啦、伴手禮啊呢啲，或者係小朋友買啲即係開心啊咁樣，即係去玩啊啲，咁你就好似多咗筆額外嘅一個禮物咁樣，即係俾你哋可以使用咁樣咯，咁樣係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活動嗰個推出嚟嘅，係啦。咁就同埋其實佢申請咧都係比較簡單啦，因為其實只要網上就做到啦，你只要提交啲文件咁樣咯，係啦。咁同埋假如你本身都已經係一個中國工商銀行亞洲即係嗰啲嘅現有客戶嘅話咧，其實就更加快捷嘅聽講，係啦。咁就所以大家可以了解下啦，係啦。咁當然大家都要自己去衡量下啦。咁希望我今日嘅嗰個嘅即係呢個嘅分享都可以幫助到某部分嘅家庭啦、朋友啦咁樣，係啦。咁我哋下次分享再見啦，拜拜。